生我嘅炸彈。你落去啊！我打晒嘢，可以攻擊橫砍唔記得咗話俾你聽。我記得我跳點解我唔得跳上去就係撳 A 撳 A， 咩撳 A？ 做乜嘢？撳 A 咪跳咯，撳 A 啊跳，我跳唔起啊！可以跳啦。開，跳做乜嘢？我打，跳唔起啊！係喐，點解你跳得好？你跳下跳兩次，你下跳兩次，我跳就跳唔到上去咋，跳兩次啊！跳點樣寫跳兩次咧？啊，樓梯因為等啊！依家唉，行樓梯就係咁樣。你都傻嘅三。落去呢度炸炸打唔得㗎，唔得。因為我哋仲未夠科技。我哋喺呢度打晒啲嘢，跟住就會揾到秘訣啦。我知道點樣秘訣啦。哇！快啲上嚟啦，因為又俾嗰啲人打到爆啦。係咩？借個嘢嚟。我知啦。真係跳咩？一招係最搞笑嘅一招。你嗰日上去㗎？我要上去啊，但係我嚟啫嘛。Hello，小心我嘅炸彈。等我自己到啊！拜拜。哎呀，啲嚟前先，我唔知你喺後邊。兩去啊嘛。上去。其實你可以游水衫嘅，你可以轉。咩游水衫啊？我記得你件游水衫好似喺入邊嘅。我點過嚟啫？另一邊啦。我行唔到啊！就係你而家逼緊我，越行越高啊！咁咪行游水游上去啊嘛！佢一潛落水底嘅，其實你換得咗一件衫可以。